歡迎收睇難解難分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相似日文呢係 teke 同埋呢個 take 再加呢，即係 teke 同埋 tari。teke tari 咁講個分別之前，我哋睇下以下嘅例句先吓。休みの日はテニスをして散歩に行って映畫を見る。同埋休みの日はテニスをしたり散歩に行ったり映畫を見たりする。上句就係用咗呢個動詞嘅他形連接，下一句呢就係用咗動詞嘅他形加呢嚟到連接。你知唔知兩句有乜分別呢？好，咁我哋先介紹下他形先啊。就咁一個他形擺喺句子中間呢，佢係愛嚟表示一個系列嘅行為順序，即係話 A 做完然後 B 做完然後 C。如此這般，如此這般。佢係有次序嘅，咁所以個翻譯我會譯做然後啊，跟住啊，之後啦都得。例如咯，サングラスをかけてエレクトロバイオメカニカルニュートラルトランスミッティングゼロシナプスレポジショナー。唔好意思啊，全名有啲長，我哋簡稱ニューラライザー。ニューラライザーを取り出してニューラライザーをつけてボタンを押す。咁即係呢度係一系列嘅行為咯，即係話你要用呢個記憶消除器嘅話，要點做啊？帶翻副黑超先啦，然後點啊？然後攞個記憶消除器出嚟啦，然後點啊？開着個記憶消除器啦，最後點啊？然後就撳掣啊。咁所以呢個咪就係呢個係有次序嘅、有順序嘅行為步驟啦。又或者毎日7時に起きて朝ごはんを食べて服を着替えて出かける。我每日咧都會7點鐘起身啦，然後咧就食個靚早餐啦，然後就換翻件衫，然後就出門啦。咁呢個咪就係有次序嘅行為咯。你唔會話出咗門之後先食早餐㗎，又或者都得嘅，出咗門之後先換衫都得嘅嚇。咁跟住到他形加呢咯，他呢。咁他呢係有咩用嘅咧？就係行為嘅舉例啦。咁即係話以上嘅例子咧，只係作為舉例一啲例子咁樣列出嚟嘅啫。留意咯，佢係冇順序嘅，亦都唔係全部嘅嘢都有列出嚟嘅。咁所以個翻譯都幾難嘅，個翻譯上都幾難處理。你可以譯做啦都得啦。例如咯，エージェントの仕事は宇宙人の監視したり、宇宙人の犯罪事件の解決したり、地球を守る装備を開発したり、宇宙人の赤ちゃんを取り上げたりすることだ。即係話，做特工咧，佢嘅工作內容咧就係監視外星人啦，解決外星人嘅犯罪事件啦，開發一啲保護地球嘅裝備啦，幫外星人接生啦。咁你留意到啦，你用他呢嘅話，咁即係話冇次序。你可以來回反覆穿插重複，做完接生再保護地球，保護完地球再監視外星人，監視完之後再接生都得。同埋兼且你列出嚟嘅都唔係列晒全部嘅內容。又或者咯，休みの日は映畫を見たり、英語を勉強したり、動畫を作ったり、テレビゲームをしたりする。即係話假期咧，我會睇下戲啦，學下英文啦，整下片啦，打下機啦。咦，你咁講即係話呢啲嘢係冇次序嘅噃，可以來回穿梭重複都得嘅噃。學完英文再打機得唔得啊？我打完機再睇戲得唔得啊？睇完戲再玩多轉過山車得唔得啊？得噶，所以佢列出嚟嘅冇次序，同埋唔係全部嘅內容嚟嘅。咁所以我哋總結下啦噃，teke嘅話咧就係表示呢個係一個行為嘅順序嚟嘅，有次序噶吓 ，A 啦，然後 B 啦，然後 C 啦，然後 D 啦，然後嘟啦吓，係有次序嘅。而他呢就係表示呢個係一個舉例嚟嘅啫，佢並唔係一個次序嚟嘅。
你可以調轉又得，相互交錯穿梭又得，重複做又得。記住係冇次序嘅。明唔明白？明白嘅話，我哋下次見。